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獨家製作啦。咁今日同大家整啲咩？就係整呢個醬香型嘅醬香 latte 啦，同埋嘅醬香 dirty。咁咧，相信大家最近咧睇新聞都知啦。咁近排好鬼 hit 嘅茅台咖啡啊，即係醬香咖啡咧，店主就自費一支嚟同大家實測下。咁究竟喺屋企整一杯類似醬香型嘅咖啡，一杯 latte 同埋一杯凍啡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咧？咁順便同大家玩下我哋新嘅咖啡機啦 ，Lili Bianca 啦，咁試下佢全新嘅性能嘅。咁首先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其實茅台咧。咁咧出邊好多假酒嘅，所以我建議大家買咩咧？買翻啲可能我哋所謂嘅行貨啦。咁貴少少都冇乜所謂嘅，即係最緊要係唔係假酒喎。咁假酒有機會真係即係大家有見過都知啦。咁其實對人體都好有害，溝咗好多啲工業用嘅酒精。咁一般嚟茅台嚟講咧，一打開盒咧，其實見到咧佢已經會送個杯仔俾你嘅，入邊咧就會有一支茅台嘅主體。我唔係啲咩專業嘅行家啦，所以我都唔會教大家點分真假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幾肯定呢支嘢係真嘅，因為係我啲朋友啦喺代理度直接買翻嚟嘅。咁而呢支我哋叫佢做飛天茅台啦。咁茅台其實實質有出過好多版本嘅，除咗貴州茅台啊，有好多唔同嘅茅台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冇乜能力去 afford 一支傳統啲嘅茅台咧，咁其實你都可以買翻一啲其他濕實條啦，都係茅台。咁出嚟陣味咧，其實係接近嘅。咁其實茅台一般嚟講點解咁 hit 咧？因為我覺得茅台咧，佢唯一神奇嘅地方係咩？即係佢除咗係好似啲人話米酒啊、有啲豉油啊、發酵味之外，佢仲帶種一種熱帶水果味嘅。哦，佢入口成個風味咧非常之甜咯，因為好似濃烈麵豉咁嘅感覺。咁嗰種麵豉味就係所以啲人所謂嘅醬香味。要背景公眾索咗佢先。咁但係記得啦，呢支酒都度數唔少嘅，都53度啊，所以飲醉適量啦，唔好飲咁多。咁茅台有分好多唔同版本啦，有啲係年限啦，有啲係節日限定啦。咁其實都係茅台嚟。咁如果你整今次我哋呢個特色啲嘅咖啡特飲咧，其實你求其一隻都會。咖啡其實我哋最主要就用翻我哋非常之經典嘅 brand 就 Baileys Cacao 啦。咁本身自帶啲 Baileys 啊、雲呢拿香啊嗰種甜味嘅，個人覺得咧會幾適合配合今次茅台嗰種醬香味啊。因為兩隻咧都係比較深色調嘅香氣咯。茅台本身嗰種醬香咧配合隻 Baileys味啊，個人會覺得佢會幫佢再多翻少少 layer 嘅。第一杯咧，我哋出咗比較簡單啲嘅熱啡先啦。嗰個份量咧就焦夠20g 咖啡豆，就磨 espresso 嘅黑度咯。斟定酒先啦。咁我哋個比例咧要 match up with我哋嘅咖啡，所以咧可能咧我哋咖啡咧就出40g， 茅台就10ml。即係冇睇少一個咁細嘅容量，分分鐘咧呢度已經幾廿蚊㗎啦。所以趁而家仲有得飲咧，就好快啲飲。第日再升貴啲咧，更加難買到嗰個啦。我哋先倒咗落個杯度啦。咁一陣出咖啡嗰時咧，咁我哋啲咖啡會直接撞落去嘅，咁同佢一齊 mix 埋啦。咁點解唔擺落啲奶度咧？因為本身咧酒精同啲奶咧，當你加熱嗰陣時咧，有可能會有油水分離嘅狀態啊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先加咗落啲咖啡度，溝淡佢嘅濃度咯。其實我個人覺得 Lili Bianca 部機真係用得幾舒服，打奶功能啊、出 shot 咧都算呢個價位入邊做得最頂啦。咁佢又有個 full control 啦，打奶其實個 boiler 咧已經係媲美到市面上好多嗰啲大牌子嘅機款，所以如果你真係中意嘅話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好值得買，性價比真係好高。我夠膽話佢係真係數一數二性價比嘅咖啡機啦，意大利牌子入邊。啱啱咧就已經落咗12g 左右嘅茅台啦，咁一陣咧出40ml 左右嘅咖啡。咁我哋今次會玩下一個 portrait profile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話冇啲咁嘅咖啡機咧，咁你簡單啲出個 espresso shot 都得，或者 Starbucks 就買杯都 OK 嘅。咁但係個質素可能未必咁好啦，因為Lili Bianca咧佢就透過上邊呢個 pedal 咧去校翻個壓力咯。所以咧如果你話真係想玩嘅話，開頭大約呢個位咧就 around 係最少嘅 full weight 4 bar 嘅壓力啦。咁由開始呢度咧，然之後就慢慢吞大壓力啦，最後尾收翻埋。咁就一個好經典我哋其中一個 portrait profile shot 噶。咁如果你話中意玩其他外國嗰啲論壇嘅 profile 咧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自己研究下。咁開頭個巴唔喐係正常嘅，咁點解咧？因為佢而家啲水咧就會慢慢穿過個咖啡粉，當佢正式穿過咗咖啡粉咧，佢入邊個壓力先會 build up 嘅。
一見到佢會慢慢開始上升咯。去到差唔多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推返去中間啦。咁等佢壓力咧合適地上升咯，盡量 keep 翻佢個 consistency 啦，份量咧差唔多嗰陣時咧就可以收翻埋，跟住就閂埋個 valve，咁已經搞掂啦。咁正常咧，你溝完之後咧，佢係會冇乜 creamer 嘅，因為你本身有啲酒精嘅成分咯。咁你撞落去咧，佢就會令到啲 creamer咧冇咗嘅。我哋開始打奶啦，順便睇下你啲 Bianco 打奶個威力咯，其實真係好鬼勁，你睇。真係好鬼慢嘅打奶。大家用呢部機嗰時咧，通常咧經常會犯到一個問題係咩咧？就係未習慣佢個打奶嗰個力度咯，令到啲奶泡一係太粗啦，一係打得太快收唔切嘅。就算咧你一陣見到我用呢個咁嘅600 ml 嘅大奶壺啦，佢都輕鬆可以做到個漩渦出嚟。咁咧，我哋今次係攞全脂奶啦。咁順便同大家實測下究竟溝咗酒嘅 espresso 拉唔拉到花？咁開頭排咗啲導航水。咁啊，正式開始啦！咁你見到咧，佢打奶嗰時咧，佢個漩渦係起得非常之快同急啦，基本上幾秒已經成功入夠氣啦。咁最尾咧，你唯一做嘅就慢慢收翻個泡啦。同佢開頭轉呢個 lock 嗰時咧，佢唔會咁快有蒸汽出嘅。咁呢個係佢嘅 safety precaution 咁樣咯。咁等啲人咧去容易啲 control 部機嘅。咁啊，開始。咁你覺得差唔多之後咧，就可以收氣啦已經。咁好快 feel 到咧，其實佢已經開始熱啦，咁打出嚟都非常之綿滑啦。咁如果咧嫌佢唔夠綿咧，都可以再搖一搖嘅。哦，好有趣喎，成個味。因為咧本身咧佢 Baileys 嗰種酒香味咧，其實就俾個茅台冚過咗嘅。咁但係咧個茅台本身嗰種醬香味咧，佢喺我哋成杯咖啡最尾慢慢開始飄翻出嚟，有個尾段。咁入口非常之甜啦，有好重嗰種朱古力啊、vanilla 啊嗰種朱古力嗰種感覺係甚至好似嗰啲摩卡咖啡咁。咁之後先感受到少少嘅醬香味咯，味道個人覺得係幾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即刻去下一杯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照舊咧落15 ml 嘅茅台啦，倒100 gram 嘅奶左右啦。咁仲有咩咧？就出啡。照舊啦，我哋出20 gram 嘅咖啡啦。咁40 gram 嘅 espresso。咁記得我哋倒完之後咧，要溝勻佢，咁防止佢啲 mix 唔埋嘅情況咯。整好我哋杯醬香 dirty 啦，咁喺飲之前咧，攪勻佢。哦，佢同啱啱個味係好似嘅，都係有一種 vanilla 朱古力，但係因為咧加咗茅台之後，佢成個朱古力調咧係比之前更加明顯嘅，跟住同埋佢有種好重嗰種甜味啦，仲有咩帶少少酒香，飲落去其實比較似 cocktail 咯 ，instead 真係一杯咖啡咯。如果有時上屋企咧夜晚玩啲新意思啊 signature drinks，咁其實我覺得呢杯係幾舒服嘅。哦。係咪啊？佢又唔係想象中嘅自相水喎，佢飲出嚟真係幾好飲喎，個人覺得。同埋嗰種茅台味冇因為咖啡而搶走咗，其實成件事係幾 master 埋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照舊 like 我哋 Facebook、follow IG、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